父親節快樂！祝你父親節都快樂！父親節快樂！我要講一樣好重要嘅消息俾大家知道，就係咧，阿爸天父好渴望喺今日個裏邊，你更深祝我哋與你相遇。當我哋去為到今日呢個崇拜去禱告嘅時候，我感受到天父爸爸好深愛嘅臨在喺我哋當中。因為點樣能夠傳講上帝嘅愛，唯有我哋嘅生命經歷神係自己啊嘛。神好大愛嘅臨在咧，去醫治更新，同埋喺當中咧，讓我哋深深被神嘅愛嚟浸透。所以我知道，我哋知道，阿爸天父今日好想嚟到你嘅心靈嘅深處嘅當中，讓你經歷佢嘅真實。無論我哋同父親嘅關係點樣啊，無論係甜蜜親密，或者我哋似乎喺裏邊有啲遺憾缺失，但係天父爸爸係永遠唔會離開我哋。你哋渴慕嗎？有呢一齊起立。都係神不斷提醒我哋嗰句：當我哋大大嘅張口，佢就俾我哋大大嘅充滿。當我哋嗰日咧去敬拜神，我哋為到今日去聚會禱告嘅時候咧，神嘅靈咧好大嘅降臨。所以我今日咧好想大家咧，我哋一齊嘅預備好我哋嘅心，向神敞開，好嘛？無論喺我哋敬拜我裏邊，無論神一間咧喺當中更深喺你裏邊咧去觸摸你啊，讓神嘅靈更大嘅彰顯啊，讓我哋配合嘅時候，神就可能會做奇妙嘅工作。我哋首先喺呢一刻嘅裏邊，如果你有號角嘅，請你拎住我哋一齊去呼喚住下。我哋一齊去講聲啦，因為咧神喺我哋嘅當中啦，今日係父親節，係咪啊？神差嘅天職喺父親嘅裏邊，同樣佢自己親自嘅嚟當中將起嚟完全嘅父愛啊！我哋喺呢刻嘅裏邊咧，我哋唱阿爸天父講3聲，好嘛？阿爸天父父親節快樂，阿爸天父父親節快樂，係代表我哋嘅心向佢更深嘅開放，我哋需要你，可以嗎？跟住之後咧，我哋有號角嘅時候吹響，冇號角嗰啲，我哋就用掌聲歡迎高舉住，讓阿爸天父喺當中去經歷佢自己喺佢嘅兒女，喺佢教會嘅裏邊，喺佢家嘅裏邊，係更深被高舉、備受尊榮嘅，係咪？今日聖靈感動楊官能夠帶到幾首好深情嘅歌，讓我哋從心靈嘅深處裏邊向佢呼求。我哋一齊講3首啊嘛，用心靈嘅深處向神去講阿爸天父父親節，預備請阿爸天父父親節快樂，阿爸天父父親節快樂，阿爸天父父親節快樂。
你再一次降臨喺我哋嘅身上，你嘅靈今日再一次澆灌你去觸摸我哋。只有你可以。
破碎嘅世代可以被重建你嘅天父嘅形象，讓你一切嘅恢復同埋更新。求你悅納我哋敬拜，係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請坐，讓我哋咧繼續停留喺神嘅同在裏邊。我感受到咧神嘅同在喺我哋嘅當中，讓阿爸天父咧嘅靈咧繼續嘅觸摸我哋，讓我哋可以深深嘅被佢嘅愛所滲透，讓我哋有少少安靜嘅時間，你可以閉上眼睛，我哋放鬆嘅停留喺阿爸天父嘅面前，我與佢相遇。阿爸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賜俾我哋有父親。雖然我哋每一個父親都有唔同，但係都係天父你嘅賜予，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誕生。住今日喺父親嘅日子，讓我哋更深經歷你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你賜下父親呢個感謝，同樣可以做阿爸天父你呢一位永不失敗、永不離棄嘅天父上帝嘅愛佢裏邊，然後更深被你恢復。聖靈啊，你就係嗰位叫我哋能夠知道我哋係神兒女，係可以作為神兒子嘅靈。求你更深開啟我哋，讓我哋進入明白一切關乎阿爸天父嘅愛同神嘅心意，一切嘅真理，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被醫治、更新、恢復、興盛，喺末世破碎嘅世界裏，可以為你所用，讚美你，更深祝福我哋，因為你嘅愛係永長存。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們。有冇人剛才喺敬拜嘅裏邊，你已經感受到咧，神喺你嘅當中向你説話，或者神嘅愛已經喺當中，佢咧更深向你彰顯嘅？請你舉舉手，感謝主，感謝主。當神喺我哋去預備嘅時候，神已經去彰顯佢自己嘅同在嘅時候，我哋就知道，今日我哋要讓神有更多空間嘅時間，去同大家更深認深嘅相遇，好嗎？所以我哋要同神配合，就係神嘅開啟嘅時候，我哋就去奔行佢。當我哋講到父親節嘅時候，大家唔知有啲咩感受咧？父親節快樂對你哋講係點樣咧？有啲人感謝主，如果神有好大嘅愛嘅恩典，以致我哋能夠可以成長喺一個幸福嘅家庭裏邊，我哋就有快樂嘅時間。但係或許呢個世界都係破碎，我哋嘅父母成長都係一個艱難嘅時間。我可能咧想到父親，你心靈嘅裏邊就有一個好重嘅重擔。但係今日我哋可以嚟到阿爸天父嘅面前，去支取從佢而嚟呢位無盡完全嘅愛
嗰個位嘅阿爸天父，讓我一齊經歷佢自己，好嘛嚇？大家知唔知道咧？喺咧父親節嘅裏邊咧有個起源嘅喎，但係點解會有父親節啊？知唔知點解？唔知啊？過咗好多個咯喎，屋嘅仔女啊幫你慶祝好咯。原來有一個起源嘅喎，就喺當中嘅裏邊咧，父親節嘅產生咧，其實係喺1910年一個美國嘅叫陶德夫人個女士，佢咧就喺咧當年嘅裏邊咧，其實咧喺教會裏面慶祝緊母親節，佢心裏邊就諗有母親節，點解冇父親節嘅咧？佢就想起咧，佢爸爸去為咗佢一家人咧，佢爸爸好偉大，所以咧佢媽媽好早去世咯喎，於是佢要身兼母職，為咗為免咧即係女嗰啲嘅兒女受到影響咧，因着兒女佢就冇再結婚啦，於是就將一班嘅兒女咧撫養成人。陶德夫人咧就好感謝佢爸爸為佢哋嘅一家付上，於是咧佢就同牧師講：牧師，可唔可以下個禮拜咧？我好想咧多謝我嘅爸爸為我哋嘅家庭獻上嗰份嘅偉大，去表揚佢亦都係多謝天父，可唔可以啊？咁牧師同埋咧佢話可以啦，去表揚所有喺喺地上咧去咧為家庭獻上嘅愛嘅爸爸喎。咁咧牧師話唔好，咁啊又係咁樣。一傳十，十傳百，好多人都響應，於是就喺6月3號呢個日子嘅時刻咧，6月第3個禮拜係咪啊？母親節係幾時啊？5月第2個禮拜啊！父親節咧6月第3個禮拜咧就成為咗國際性嘅節日啦，就係父親節啊！喺當中咧去感謝父親啦一切為你獻上啦，同埋亦都係咧更深咧去表揚佢嗰份咧嘅愛啊！因此咧喺當中嘅裏邊咧，喺一個炎熱嘅夏天舉行，係表達咧父愛嘅灼熱嚇。喺當中咧又會睇到喺每年父親節唔知你點樣慶祝嘅咧？好多謝主啊！應該上年母親節咧，我哋有機會講母親節喎。我記得我仲講我哋母親。跟住講我哋屬靈母親，跟住今年咧，竟然我哋咧又有機會講父親節，所以今年我都會講噶，我的父親。好，想唔想知道喺當中嘅裏邊咧，喺當中裏邊咧都好我父親咧好早離世，60幾歲已經離世啦。但係我睇到咧，佢嘅 DNA 喺我嘅裏邊咧，都係咧存留着嘅。我相信你個爸爸嘅 DNA 喺你嘅裏邊都係流露出嚟，所以咧今日我哋同大家分享下今日呢個嘅我的父親係點樣。當我去回想我父親嘅時候咧，其實生命嘅裏邊咧都有好多嘅思緒感謝神俾我有機會可以講道，所以咧我就可以再一次嘅整合回想，或者而且係一個感恩。我爸爸咧，其實咧佢係一個園丁嚟嘅，係私人屋苑住宅嘅園丁，即係花王啦。所以咧佢喺我哋嘅印象嘅裏邊咧，佢仲幫佢個老闆有錢佬咧，就種好多嘅花，種到好多嘅花嘅。咁所以咧，每年新年嘅時候之前咧，佢又會去擺花檔嘅喎。於是每年新年咧，我哋就會有桔仔啦，有水仙花啦，就圍滿我哋屋企嘅啦。哇！我哋好開心。咁有陣時我阿爸咧就會帶我哋去老闆嗰度咧個花園度，哇！去玩啦，去請我哋食朱古力啦。我阿爸咧係一個比較沉靜嘅，好少講説話嘅。咁喺當中咧，佢亦都係好節儉嘅人。佢晏晝食我回想嘅時候想咧。佢晏晝嘅時候咧，佢每一次佢都會帶排包，大家知咩叫排包？去做咧佢嘅下午茶嘅。但係咧，當佢有時間嘅時候咧，佢就會帶我哋一家人即係由你仔女咧，我哋一家我係最大嘅，有5個兄弟姊妹。
佢都就喺當中咧，有時候咧就會喺星期日放假嘅時候咧，就會帶我哋咧去茶餐廳。我講呢個可能知道我哋大家嘅年紀係幾多嚇，就飲奶水。你飲過未啊？邊個係飲過奶水啊？而家可能都冇奶水啦，係咪啊？但係佢食排包喎，帶我哋去茶餐廳。哇！我而家回想翻，感受到我爸爸咧真係好錫我哋。雖然佢唔講嘢，好多時候講嘢咧，多數都係同啲同啲細佬妹多啲，因為同佢玩啊嘛。咁跟住之後咧，我又想起，因為我哋一家5個細蚊啦，咁咧就一家7口咧就住喺一間屋嘅裏邊。佢好勤力嘅，為咗養家咧做2至3份工。喺裏邊咧，因為咁樣嗰個積勞成疾，所以即係患咗病咗個離世。因為要好辛勞撐起啲頭家。佢咧亦都好似咧，好在佢最後咧信咗耶穌。佢都係木匠嚟嘅喎。佢喺我哋一間屋好細間100幾尺嘅屋嘅裏邊咧，佢咧大家唔知唔知咩叫角？佢搭係一個角仔床，即係一張大床，跟住仲棟2條柱搭佢第一個角仔，跟住喺嗰邊棟1條柱，再喺呢邊凌空搭一個角仔，即係2張角仔床，就等我哋一家7口咧喺度住。大家你哋近時住嘅時候有冇住嗰啲角仔床啊？哇！感受到咧，哇！我爸咧真係好犀利，點搭得嘅？但係咧又好穩陣嘅喎，係做事好嚴謹啦，好認真啦，一絲不苟啦。每年香港小姐嘅時間，香港小姐冠軍突然間叮當撳鐘，就係我阿爸翻嚟啦。原來每年做香港小姐嘅時間，就係我哋我爸個老闆咧，就從夏威夷旅行回來，就會帶一盒夏威夷朱古力。所以咧每年咧，我哋都會有得食，哇，都幾貴下嘅夏威夷朱古力。咁就佢話：又有朱古力食啦！呢啲係我裏邊一啲好開心嘅片段啦。同埋咧，另一個咧就係暑假嘅時候，每年暑假咧，我阿爸都會帶我去荷里活道嘅華僑日報總社，知唔知做咩？申請華僑日報嘅助學金，有幾多個人得到呢個資助啊？哇！真係好啦，張牧師有共鳴咁。喺裏邊每年咧都去嗰度申請，跟住之後又翻官。我記得我突然間今日神聖嚟提醒荷里活道嘅謝執，跟住之後，因為我阿爸積勞成疾啦，咁於是咧佢成日都身體唔舒服，入咗3個禮拜嘅醫院，哇！一驗就係肝癌，於是我心裏邊好焦急。醫生話佢生命都有限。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阿爸，我唔能夠陪你行前嘅路，但係唯有耶穌佢會親自嘅陪你行前嘅路。於是1個禮拜嘅信主，1個禮拜喺醫院，1個禮拜嘅信主，1個禮拜洗禮，第3個禮拜佢就被天父接走啦。跟住臨離開之前，我就問佢，我話你想有啲咩心願想我同你達成啊？佢話你買一杯荷里活道嘅蔗汁俾佢飲。喺嗰刻我唔明白，我嗰日放假，於是我就 call 咗個的士，邊度係荷里活道，佢想買邊間嘅蔗汁，於是就揾到一間嘅蔗汁買去飲完之後，佢就好安樂。我今日聖靈提醒我，點解要飲荷里活道嘅蔗汁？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大家佢同我嘅 connection。喺個結連，我感受到阿爸好愛我，所以係啦，裏邊都有好多唔捨得。不過我感謝主，因為喺佢生命盡頭嘅時候，我可以將最大份嘅禮物，就係得着上帝嘅救恩，去俾佢送俾佢。亦都喺當中我知道我哋將來係天家嘅再見。父親，呢個就係我嘅父親，仲有好多嘅思念思緒。神喺當中，當我哋為你哋禱告嘅時候，神喺裏邊去，亦都同樣醫治我裏邊嘅心，
叫我能夠可以得着神嘅愛安慰。後尾神仲話俾佢哋聽，喺當中喺我覺得同父親裏邊咧缺失嘅裏邊，神仲啟示一啲點解佢點樣將我補還翻。唔知父親當我分享我嘅經歷嘅時候，有冇捉起你同你父親嘅關係或者懷念呢？近期聽緊一首歌，可能而家父親已經有啲離世翻咗天家，或者父親節對你嚟講好陌生，你同父親嘅關係都好遠，或者可以一齊進入呢一個嘅愛嘅關係嘅裏邊一齊嘅慶祝，或者喺裏邊有好多百感交集嘅經歷咧。近日我聽咗首歌，叫做正係好似呢首歌空凳一樣，獨望着空凳，願我能再度和他足膝而坐。獨望着空凳，心難過，為何想講的從前不說清楚？懶說半句我愛他，懶說半句我愛他，該我說我最是要緊。今天發覺最愛他，呼叫永遠也愛他。聽我叫喊，只得一張空凳。呢首歌有冇引起你嘅共鳴？你心裏邊有冇好似如同一首歌一樣留下一啲嘅遺憾、感觸，有一份嘅無奈，有一份嘅失望呢？我相信喺裏邊嘅人生嘅經歷，讓我哋有唔同嘅體會。但係無論如何，我哋同我哋嘅地上嘅父親嘅關係點樣，好親密、疏離，或者甚至有傷害，我哋都一位永不離棄、永遠愛我哋嘅阿爸天父。無論作為父親，無論作為兒子或者女兒，我哋點樣一齊經歷到父親節嘅愛和快樂呢？好想同大家一齊去分享，關乎我哋唯有喺天父爸爸嘅愛嘅裏邊去經歷，我哋就能夠去經歷到點樣喺生命嘅裏邊成為一個真正嘅兒子或女兒，亦都能夠可以拎走心裏邊嘅遺憾，而喺阿爸天父裏面得着補償。好，唔該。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擁抱天父心，成為真正嘅兒子呢？好，唔該。我有3段嘅經文，約翰一書4章7至8節，羅馬書8章14至18，同埋約翰3章16節，唔該。第一個，我哋要點樣去認識天父心？因為天父係愛嘅源頭。我哋一齊讀一次好嘛？約翰一書4章7至8節，預備請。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甚至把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原來神創造我哋係奇妙嘅，因為我哋係按照佢形象而做。同樣，神按照我哋嘅形象而做，係以永遠嘅愛嚟愛我哋。神提醒我哋要彼此相愛，因為神就是愛，愛係從神而嚟，而且神透過賜下佢呢位獨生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哋降世為人，為我哋受死，為我哋復活，為我哋升天。而家亦都係將會再來，叫一切相信嘅唔會滅亡，反而得到永遠嘅生命。只係我哋嘅生命可以經歷上帝嘅愛與真實嘅同在，
叫我哋係喺佢個裏邊去支取真正愛嘅源頭，係永不失敗嘅源頭。所以咧，因為上帝係創造嘅主啊！琴日咧我再一次去安靜去預備嘅時候，神咧向我啟示喎，我今日咧特登咧係自己做咗一個頸鏈，十字架裏邊有個珍珠，係代表喺十字架嘅遮蓋嘅底下係活出珍珠嘅生命。因為天父爸爸嘅愛係永不止息，叫我哋係經歷更完全嘅愛。喺裏面我哋睇到神係咁大嘅愛，佢係一種愛嘅源頭，所以神將佢嘅生命賜過俾我哋。亦都神賜過俾我哋有父親，賜過俾我哋母親啊，而係神將個偉大嘅天職賜過俾父親，係咪啊？做父親容唔容易啊？唔容易啊，係咪啊？我哋多數咧即係會同阿媽咧比較親近一啲，因為攬住你啊嘛，係咪？但係阿爸咧唔準呢樣唔講嗰樣嚇。但係其實咧有陣時都唔係好公平嘅，多數都阿爸你企埋一邊啊，淨係同阿媽親近啲。但係原來唔係，原來呢個偉大嘅天職係上帝賜俾父親嘅啊。父親喺佢嘅孩子嘅生命裏邊扮演一個非常重要嘅角色啊。原來佢係被神呼召成為孩子嘅師傅嗱，所以有啲師傅型嘅嗱，你睇下你爸爸似邊樣喎嚇？有啲師傅型嘅爸爸就博學多才、多才多藝，好似我阿爸識鬥木啊，佢自己冇學過，但係咧可以做咗兩個碌架床啊！喜歡同仔女交流想法啦、知識咧、技能，願意喺仔女時有需要時咧係提供幫助。亦都咧要成為咗供應者，就係養家啦。我阿爸做2至3份工，為起撐頭家。可能你哋爸爸媽媽都係呢個養家咧，就喺當中咧，佢咧親自咧去照顧啦，係養家型嘅父親咧，就係家中經濟支柱，為咗家人嘅生活啊，日夜辛勞在外打拼。只為俾仔女有一個健康成長嘅環境。第3樣，神賜予俾父親咧係一個點樣啊？係一個管教者亦都喺當中咧，佢咧喺當中係一個成為一個模範嘅爸爸。有模範咧，佢話係好着重傳統嘅注意仔女嘅教養啦，喺家庭嘅裏邊身教咧，研究教導仔女進行有咩規矩，點樣知書識禮亦都咧。又成為咗保護者啦，有啲保護者嘅爸爸啦。上帝呢幾樣係全部喺上帝嘅生命裏邊有嘅保護者嘅爸爸咧，常常同家人係家人眼中嘅英雄，有住強而有力嘅膀臂為咗保護家人咧，挺身而出咧，亦都係每個家人嘅避風港。亦都咧，爸爸咧又係成為咗咧一個陪伴者啦。陪伴者咧就係佢好中意花時間陪伴子女嘅，同孩子一同經歷成長，大小嘅事情都成為孩子心中嘅最佳朋友。另一個咧係一個照顧者嘅角色，就係十分溫柔體貼，而且好有耐心聆聽你一切嘅煩惱。對照顧孩子咧有一套獨特，特別中意照顧孩子嘅。喜歡陪伴子女咧，並且照顧家中嘅大小事務。唔知你阿爸係邊一樣咧？但係天父就有晒所有呢個嘅特質。喺裏邊我哋體會到，原來天父嘅心係一個愛嘅源頭。神透過父親俾我哋，同樣喺父親嗰個角色困乏嘅裏邊，神自己親自嘅補償俾我哋，所以我哋可以嚟到天父嘅愛嘅當中去支取，去經歷神去自己。好，唔該。第2個就係領受神兒女嘅身份，願被聖靈帶領。啱啱過咗5旬節嘅慶典，啱啱上次我哋都有舉行5旬節，就係慶祝聖靈降臨神佢嘅一個豐收嘅腰盤。喺裏面我哋睇到，原來耶穌基督佢成就呢個救恩。佢話我唔會撇下你哋為孤兒，我會差遣咩啊？聖靈嚟住喺你嘅裏邊。我哋讀下第14節啦，預備請。
因為蒙神的靈引導的都是神的兒子。原來我越嚟越覺得，當我越認識聖靈，當我越認識三一神嘅時候，我越嚟越覺得我哋有聖靈好幸福㗎，因為24小時同我哋一齊㗎。原來呢個講到係關乎其實係兒子嘅靈，就係我哋所領受兒女嘅身份係被聖靈嘅帶領。聖靈已經代表咗耶穌住喺我哋嘅裏邊，24小時嚟引導我哋，將天父而嚟所有嘅愛都要澆灌喺我哋嘅當中。佢話蒙神嘅靈引導嘅都係神嘅兒子。呢度我哋睇到，原來喺呢一個嘅説話嘅裏邊提醒我哋點樣可以得着兒女嘅身份啊？第一樣，我哋就係決志信耶穌，我哋身份被改變，從靠自己嘅努力而進到可以有一個嘅天父爸爸嚟看顧我哋，而且我哋嘅身份改變啦，我哋唔係孤兒，我唔係咧單打獨鬥，我有靠山，我有天上嘅爸爸同我一齊，我有聖靈嘅與我同在。第二個就係喺生活上凡事佢都會引導你，無論去幫助你，無論提醒你，無論去管教你，我哋都可以親自與聖靈同在，經歷聖靈而行，與聖靈同行嘅經歷。我有兒女嘅身份，所以聖靈就會管教我哋，天父爸爸就會管教提醒我哋。喺教育嘅裏邊，我有一個課程好想報讀，係非常之好，而且我覺得個價錢喺我嚟講咧，又可以都係 good price。咁咧，於是我想報啲，我覺得對我嘅裝備、對前邊嘅侍奉咧都有幫助嘅喎。咁於是咧，我就入網報讀，我已經 search 咗好多唔同嘅課程㗎啦。於是我就諗住咁樣報讀啦，而且佢仲有一個優惠嘅價錢，要喺某個時間去即刻報。咁於是我就喺嗰個時間報，咁跟住就咁我要上去嘅網啊嘛，上去網去報先至係即係 send WhatsApp 嘅啫。跟住一上去報，我突然間睇嘅一啲嘅嘢，我心靈嘅裏邊有啲突然，跟住好似我覺得，咦，點解咁？好似聖靈提醒我 no， 我話咁於是原來我都會走去為自己找下藉口。唔係好大問題啫，我小心啲得啦。跟住有掙扎喎，想揾藉口，但係咧，因為心裏面覺得好好嘅喎，但係心裏面知道你想揞住，聖靈你唔好講啦，咁但係我覺得好似神提醒 no 咁跟住之後咧，我又就最後一日啦。咁於是我又同阿楊姑娘分享啊，你幫我睇下，佢都話no。咁我知啦，真係即係所有同伴都好好嘅咁你喺當中我就放棄咗啦，報呢個課程。我覺得有一個一個失落嘅其實但係我覺得我要相信神，我要信服聖靈，以致我生命佢能夠更加討神喜悅。喺呢個過程嘅裏邊，我覺得原來聖靈會提醒我哋，引導我哋。你願唔願意被聖靈帶領咧？如果我哋作為神嘅兒女，我哋有一個特徵㗎，就係被聖靈嘅引導，跟隨聖靈，就好似耶穌一樣耶穌點樣順服天父我哋都學習咁樣順服天父。好，唔該。第三個，當我哋咁樣順服天父嘅時候，我哋會同天父更親密，能夠更經歷神嘅自己。第三個，我哋能夠可以經歷天父嗰份嘅愛嘅真實咧，就係進入神兒子嘅生命，因為呢個係兒子嘅聖靈跟住活在天父嘅愛與親密中。我哋一齊讀下羅馬書第8章15至16節，預備請。你們接受的不是奴僕的靈，使你們仍舊懼怕；你們接受的是使人成為稚子的靈，使我們呼叫阿爸父。聖靈親自和我們的靈一同證明我們是神的兒女。裏邊我哋睇到，原來我哋進入神嘅兒子嘅靈。喺裏邊嚟講，我哋係有屬神兒女嘅身份，係咪啊？但係喺頭腦嘅裏邊，我所領受聖經嘅話語，
進到我生命嘅裏邊活出嚟，容唔容易啊？有陣時係兩回事啊！好似呢度到呢度好近啫嘛，係咪啊？但係咧，你一生咧都要咁樣不住咁活出嚟，喺呢度好重要。我點樣能夠經歷到天父嘅愛嘅真實？我要讓聖靈做帶領，同埋我哋要讓神嘅話語成為我生活嘅方向。包括有陣時喺啲逆境嘅時候，萬事都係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都係得益處嘅。喺呢邊我哋睇到呢度聖經裏面講到，第一個我哋睇到透過耶穌基督嘅救恩，我哋得到聖靈內住喺我哋嘅裏邊。呢位係昔日喺耶穌裏邊嘅靈。就係咧將天父嘅心意更深咧顯明喺兒子嘅裏邊，而兒子透過信服能夠活出天父嘅心意。喺呢度我哋睇到，佢提醒我哋第一個，你而家係咩啊？兒子啦，你唔係奴僕噶。奴僕係因為懼怕而去做嘢，或者怕犯錯而去做嘢，怕錯跟住人責罰，要問責制。兒子係咩啊？係一種愛而回應阿爸天父，一種愛同自由去做，係因為同神有一個親密嘅關係。你可以呼叫神做阿爸父，同神有一個親密嘅關係。你同神有冇親密嘅關係啊？你能夠常常同佢傾偈啊？喺裏邊去經歷神嘅愛，而且仲有第三，你同耶穌已經因着耶穌，你已經成為神嘅產業嘅繼承人，你可以承繼產業。第四就係聖靈同我哋嘅心同證，我哋係神嘅兒女，我哋係神嘅兒女。聖靈係我哋嘅憑據，我哋喺當中神喺呢個一生，直至喺將來日子嘅裏邊，呢個榮耀嘅產業會賦予俾我哋，而透過我哋嘅生命同埋我哋嘅靈更信服聖靈嘅時候，我哋能夠更深經歷。所以聖靈係不住24小時嘅幫助我哋。上次喺退休營嘅裏邊，感謝主，有好多人有好多唔同嘅經歷，我自己都有經歷。上次有分享就係，突然間我去做緊嘢，我預備嘅時候，其實咧帶領咧都有啲即係要清晰啊，有啲緊張啊。突然間天父同我講，佢話 Hannah， 我好中意你啊，我愛你啊！哇！突然間我冧晒跟住同阿關牧師我同大家分享關牧師同我，哎呀，我都好羨慕啊！讓我哋一齊經歷，原來神好愛我哋㗎，我哋要俾時間去同我哋講。另外咧，我記得咧喺今次我回想嘅時候咧，我諗起咧，我細個時候咧，因為我係大啊嘛，咁好快就要做小大人㗎啦，做小管家所以咧就喺裏邊咧就比較少玩所以玩具都唔知係啲有啲咩玩具都唔好記得可能我阿爸中意咧砌個國際咧，所以我中意咧都係砌積木，都玩積木嘅。咁喺裏邊細個嘅時候，我好渴望同我阿爸傾偈同佢玩，有陣時都會羨慕我啲細佬妹佢成日同阿爸玩同佢傾偈咁你好想同佢有親密嘅關係，但係佢已經離開咗啦。心裏面原來你明白父親佢辛苦需要休息，但係你心裏嘅渴求仍然喺度㗎，係咪啊？跟住之後咧，我就話俾神聽神啊，原來我有呢啲咁嘅，哎呀，覺得好似咧未滿足喎。聖靈就同我講啦，佢話所以天父咪叫你哋去建立禱告殿咯，咁你咪可以成日去禱告咯，同神有親密嘅關係。哇，好奇妙喎！哇，神你真係好幽默喎！哇，就補足我裏邊即係同父親嗰個想渴求親密、渴求一切嘅去同佢咧傾談。而家成日禱告，聽神就將佢嘅心事同我哋講，以至我哋能夠去成為我哋嘅服侍，喺度神去好奇妙，讓我同佢更深嘅親密。好，第四個，佢話你是神嘅後嗣繼承人即係期待得到神嘅產業，你信唔信啊？
你係神嘅繼承人啊！耶穌有乜，你都有乜。同隔離嗰講啊，你係神嘅繼承人，因着耶穌，耶穌有乜，你都有乜。而家耶穌坐喺父神嘅右邊，你都坐喺父神嘅右邊，因為你喺耶穌基督裏邊。哇，好奇妙！原來上帝話俾我聽，我哋唔單止係神嘅兒女，唔單止咧係神嘅兒子啊，有咧同神天父親密嘅關係，我哋仲係佢嘅繼承人嚇，係期待得到神嘅產業。呢個裏邊我哋睇到第17同埋18節。佢既是兒女，就係後嗣，是神嘅後嗣，又和基督一同作後嗣。我哋既然同佢一同受苦，就必和他一同得榮耀。我看現在的苦難與將要向我們顯現的榮耀是無法相比的。裏面我哋睇到耶穌點樣可以道成肉身去示範俾我哋聽，睇到佢作為一個人點樣去順服天父，而去成就救恩，而且係帶領我哋得着救恩，而且喺生命裏邊個得勝嘅生命喺當中話俾我哋聽，因着耶穌基督，我哋已經成為神嘅產業嘅繼承人，係一個榮耀嘅產業。呢個過程係一個過程，最榮耀嘅產業係去到將來即係耶穌再來嘅時刻嘅裏邊我哋同樣得到上帝賜俾耶穌嘅榮耀一樣。我哋睇到哇，係何等榮耀，我哋諗都冇諗過，但係我哋將會得到。喺呢個過程嘅裏邊，我哋睇到神俾我哋承繼。你有咩？你喺父親嘅裏邊有咩承繼咗？有咩 DNA 承繼咗咧？你想下，原來上帝俾我哋榮耀豐盛嘅產業，就係要讓佢嘅心意彰顯喺地上，同樣實踐天父嘅心。喺聖經裏邊講，馬拉基書佢話：看啊，耶和華大而可畏嘅日子來到以先，佢必差遣先知以利亞嚟到你嗰度，佢要使到父親嘅心轉向兒女，兒女嘅心轉向父親，免得我來打擊這地，以致完全毀滅。神喺地上喺呢個破碎嘅世界嘅裏邊，佢想建立一個愛嘅大家庭但係惡者喺裏邊做，喺特別喺家庭裏做好多破壞嘅工作。我哋嘅回轉係攔咗惡者繼續喺度發酵，我哋去信服上帝嘅心意。父親轉向兒女係描寫上帝嘅對佢嘅子民深切嘅愛同埋渴慕呢個亦都係佢喺家庭裏邊嘅渴慕。兒女轉向父親父親轉向兒女就係上帝嘅心渴慕同佢嘅仔女建立親密關係。兒女轉向父親就係指子民對上帝嘅回應，就係佢嘅心裏邊要歸向上帝，要尊敬上帝。同樣，我哋有冇尊敬我哋嘅父母呢？有冇孝順我哋嘅父母呢？特別喺個父親節嘅日子，因為原來都係神嘅心意。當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長壽，這係一條大應許嘅誡命，係上帝俾我哋嘅。當我哋睇到嘅時候，其實我哋需要去學習。我哋彰顯神嘅產業，支取神嘅產業就係上帝嘅生命，而喺上帝一直嘅應許。喺近日，我哋嘅屬靈母親白姑娘嘅入咗醫院去腦中風，咁我哋有時間我哋就探佢，去嗰幫佢按摩，去祈禱求神蹟嘅醫治。咁我哋話俾佢聽，今日我哋嚟講道請佢為我哋祈禱佢就話：我話白姑娘，你要認唔認得我啊？佢話你咁靚，梗係認得女啦。我令我心裏好感動，跟住佢話：你哋就將天父嘅愛已經傳遞咗俾我啦！哇！我哋心裏好感動，佢睇到上帝要將佢嘅愛傳遞喺教會，讓呢個教會成為神愛嘅家以致能夠讓人能夠經歷到上帝嘅愛。唔該，有咩難阻到我哋同天父嘅心隔絕咧？唔該神要我哋成為兒子，同埋咧成為父親。我哋要隨大家有冇大家嘅影子啊？我日近時咧成日都睇到咧一幅呢一個嘅女孩子呢個咧，有陣時當我哋喺困苦嘅時候，好多時都覺得咦點解好似仿佛自己嘅影子咧？
點解唔能夠明白天父嘅心呢？就係對天父錯誤嘅觀念啦，以為天父唔會俾自己最好。雖然我信咗耶穌，但係話哎呀，點會俾我啊？我成日都冇咁幸運㗎啦。就算喺天父嘅裏邊都唔敢，我唔會同阿爸攞嘢，所以我都唔會向天父攞嘢。我阿爸唔公平，天父都唔會公平㗎啦。呢個世界咁黑暗，喺裏邊有好多恐懼、自責、罪疚感、害怕。第二個就係頭先講到誤解天父嘅心，有個受傷嘅靈，覺得咧，哎呀，我一定要讓做好做唔好咧，佢一定會責服。佢係一個主人多過係我嘅父親。第三個就係錯誤嘅投射。我哋好多時，我哋嘅對天父嘅認識係透過地上嘅父親嘅形象。可能你嘅父親係缺席嘅父親咧，係虐待型嘅父親，係權威型嘅父親咧，係咧寵愛隔離嗰個嘅父親咧，所以咧你都感受到天父都係咁嘅。所以對天父有一個扭曲嘅認識，以致經歷唔到於是就失望。你越諗乜嘢，跟住你所行出嚟嗰個嘅方向都係咁嘅時候，你就會更加覺得失望啦，失去咗感到受傷啦，連喺教會都係咁樣，因為你一個唔健康嘅模式去活着，所以會感受到對一啲權威人士好害怕啦，喺裏邊好沮喪啦。當佢情緒爆發嘅時候，你就甚至離開教會啦，離開你嘅家啦，喺裏邊好容易動怒啦。呢啲都係孤兒嘅心。你已經係成為咗天父嘅兒女，你已經係能夠係神嘅兒子，承受產業啦。讓我哋可以喺當中去經歷。唔該，我哋要認識天父係愛嘅源頭啦。我哋要進入領受兒子嘅身份，聖靈會帶領我哋啦。我哋進入兒子嘅生命，活喺天父嘅愛與親密中，係愛與親密。我哋唔單係知道，我哋要進入，同埋我哋係神嘅繼承人。我哋得着神嘅產業，因此咧喺當中，唔知頭先我哋所講嘅，你有冇咩經驗咧？你有咩？有冇心靈裏邊有啲相熟咧？好想喺呢刻嘅裏邊，讓我哋一齊祈禱。頭先講到喺心靈嘅裏邊有一個孤兒嘅心嘅人，佢心靈嘅裏邊好多時，我哋處理一啲嘅。有錯誤嘅投射，喺地上嘅爸爸嘅困乏，以至喺你生命嘅裏邊都經歷唔到天父嘅愛。你雖然你好想，但係原來你不自覺封住個心，所以喺呢刻，讓我哋能進入喺當中嘅裏邊。讓我哋一齊起身祈禱。頭先咧，我哋可能咧一路去分享信息嘅時候，其實有幾部分嘅。咁我哋一路領受嘅時候咧，係天父咧想帶動大家咧。就係有啲咩嘢同天父之間係有啲嘅難阻，即係我哋好多時都聽到神就係愛㗎啦，神好愛我哋，但係點解我哋有時感覺唔到嘅？點解咁嘅？不如咧，我哋求神咧呢個時間去光照我哋，究竟有啲咩嘢係難阻我哋？其實我哋有天父，但係我哋好多時做嘢，我哋去即係好多時都係點啊？靠自己。我成日都聽弟兄姊妹講，我要靠自己啦，冇人可以靠，我要靠自己。我唔知大家呢一樣嘢模式會唔會喺你哋嘅裏面？首先我哋祈禱求神咧，求神幫助我哋安靜一下。親愛的主，我哋將到你嘅兒女帶到佢哋嘅面前，求你親自嚟到去光照我哋，究竟有冇呢一個？既然我哋係你嘅兒女，佢係有時覺得好似同你有啲嘅隔膜。一講到天父愛咧，唔知點解覺得咧唔係好感受到嘅。係啊，求神你親自嚟到去光照。如果我哋有好似一個孤兒嘅狀態咁樣，其實我哋有阿爸父，但係咧成日個狀態都好似都要靠自己，要好努力嘅，又驚啊，總係唔係好感受到你嘅愛。我哋唔知道點解有啲咩嘢嘅難阻，就求你親自聖靈，你求你親自嚟去祝我哋嘅兒女，親自嚟到去光照，有啲咩嘢係難阻咗我哋嘅，讓你嘅兒女咧去到你嘅面前。係啊，當我哋禱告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就開始喺靈裏面見到咧，一啲嘅小朋友，即係我哋嘅細個嘅時候咧，會影響我哋嘅，就係見到一啲嘅小朋友咧，就係喺度唔出聲啊，
其實佢心裏面嘅需要咧，其實佢父親唔知道嘅，佢父親都好少同佢傾偈嘅，所以咧佢就唔會問父親究竟想要啲咩，影響到而家咧都好少去同天父去溝通，求神去攞走呢個男嘅。其實你哋當中有冇邊個係咁嘅情況？請你舉一舉手。我已經見到咧，神喺度釋放嗰啲人啊！頭先楊姑娘講到，如果係你嘅，係有，你請你舉，我係為你祈禱啊！你自己都話俾神聽啦，你自己話俾主聽，你有啲咩需要？阿爸天父會拒絕你。以前父親咧冇問你，因為佢自己都唔識得去表達。佢上一代都唔會問佢有咩需要，唔知道佢中意啲咩嘢，都冇咩買玩具俾佢。結果你就好似吽吽豆豆喺度咧，其實唔識得同佢講有啲咩需要。而家你就同天父講，讓天父嚟到去代替。天父知道你嘅需要，佢會滿足你嘅需要，佢會將你所失去嘅嚟到去復還俾你。你而家就開口為同天父去祈禱，同天父講，你話你想需要啲咩，你都有咁嘅經歷。頭先有啲人有舉手嘅，你可以禱告。你大膽向天父講啊！如果你覺得頭先講到關於孤兒嘅心嘅裏邊呢個心態，你都有份嘅，你話俾神聽，求神除去，以至你能夠更加相信天父可以俾你。你開聲，你開聲咧，就能夠幫助你帶動咧進入呢個禱告。係啊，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知道咧喺愛裏邊係冇懼怕嘅，愛嘅完全將懼怕除掉。主喺當中弟兄姊妹咧喺當中裏邊咧都有啲咁嘅孤兒嗰份嘅心態，求你除去呢啲一切嘅無助感啊，除去呢啲失落感啊，除去一個好大嘅驚怕以至咧佢好似覺得好多時咧都覺得孤零零一個人獨自嘅面對好多嘅事情甚至咧好似冇人理一樣，好似個乞兒仔咁樣有啲人覺得咧，好似喺坑渠個裏邊咧，常常咧都只可以咧向好似瑟縮喺一個地方，覺得咧好困苦。係啊，主你親自嘅話俾佢聽，佢哋係你嘅阿爸天父，你係佢哋嘅阿爸天父。係啊，主除去呢啲一切嘅障礙，以致佢哋能夠經歷你嘅真實啊！你開聲向神講，除去如果有呢啲障礙，你除去，跟住你向耶穌呼求啊！去呼求耶穌喺裏邊嚟補足你裏邊喺父親而嚟嗰啲嘅困乏。好似我話俾阿爸天父聽，我渴望同爸爸咧有一齊玩啊，一齊親密啊，一齊傾偈啊，讓神再一次嘅恢復俾你啊！你開聲嘅禱告，讓經歷住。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求神都光照咧。除咗頭先有啲問題，可能個個都唔同。有冇咧？當李姑娘去分享，究竟一個父親係應該係點樣嘅？譬如佢會保護啦，佢會養家啦，即係佢會教導你啦，佢會陪伴你啦。你有咩問題可以同佢傾偈？每日咧遇到咩嘢可以同佢傾偈？究竟有冇呢啲？如果你冇，你向神要禱告，求神復還喺你未來嘅生命嘅裏面，復還喺你嘅生命嘅裏面。有冇人經歷過呢啲嘢？請你舉一舉手。有冇覺得父親唔夠嘅，俾你唔夠嘅？有需要嘅舉手去為你好有需要嘅弟兄姊妹，我哋一齊開聲禱告，開聲去呼求。你話包括以前咧覺得父親可能係邊方面係唔夠嘅，你求神去補足俾翻你。呢個需要係正常嘅，你向神呼求，讓神嚟滿足你嘅需要啊！有冇人咧成日都覺得咧就係我知道天父愛我，天父創造我，嚟到去愛我，去教導我，但係咧感覺上面係感受唔到嘅。一提到呢個愛咧，總係覺得好似好麻木嘅。有冇呢啲人？有冇？冇乜感覺嘅。天父有啲麻木嘅嘅隔膜嘅咧，同天父有隔膜都有。好，我哋將你嘅需要話俾天父聽，求神除去呢啲嘅麻木，求神咧就醫治你，恢復你嘅感覺。今日神天父要話俾已經話俾我哋聽，佢去渴望同你哋恢復親密嘅關係嘅，所以唔需要懼怕就算你哋冇舉手，你需要你就話俾天父咧，直接同佢講啦，讓天父嚟醫治你，捉我嚟，求聖靈光照。因為如果我哋呢一代我哋唔處理嘅話，我哋係會影響下一代。
我哋嘅下一代都會咁樣去對待人。阿爸父，我哋好需要你啊！阿爸父，係啊，主，求你赦免我哋，因為咧喺當中我哋因住喺地上嘅爸爸嘅認識，以致我哋用咗咁樣嘅睇法嚟睇你，而咧未能夠認識你嘅完全，所以對你咧唔信任，甚至喺裏邊咧都咧同你咧有個隔膜。係啊，主，求你赦免我哋，亦都求你奉耶穌名拎走呢啲一切嘅隔膜，因着地上父親而嚟嗰啲嘅投射帶俾我哋同天父一切嘅隔膜，奉耶穌名都要斷開離開，去到耶穌基督嘅地方。係啊，主，求你嘅愛嚟充滿喺我哋嘅當中。係啊，因為特別咧，主喺我哋裏邊咧，喺從成長以嚟，我哋需要父親嘅愛啊，但係卻得唔到嘅。求你親自喺當中係補還翻啦，讓我哋能夠可以喺當中裏邊，從阿爸天父而嚟得着咧真正嘅愛，亦經歷神你自己。主，我知道咧，你已經開始做緊工作啊！啊，主繼續嘅觸摸我哋，係啊，主繼續嘅喺我哋嘅裏邊。啊，主你已經透過係啊頭先我分享我同爸爸嘅經歷咧，有好多人已經被觸動啦。啊，同樣咧，生命咧已經開啟，我感謝你。我哋知道，當我哋喺流淚嘅裏邊，我哋知道我哋個地方就係需要阿爸父，啊求聖靈更深進入喺我哋呢啲深處嘅地方，醫治我哋同地上爸爸而嚟一切嘅缺失。啊，主要傾到你天父而嚟嘅愛，啊喺一個唔同嘅範疇嘅裏邊，啊仲喺特別喺我哋缺失嘅範疇嘅裏邊，你嘅愛充滿喺當中，醫治更新。主，我哋係啊願意被你更新，再一次嘅被恢復我哋嘅生命，讓我哋可以喺你嘅裏邊經歷你嘅愛嘅同時，讓教會都成為你愛嘅群體嚟彰顯你自己嗰份愛嘅真實。主，我哋讚美你，願你帶領我哋為咗今日你所作嘅工作，我哋感謝你，願你得着滿足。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阿們。好，請坐。